SP 05啊？我見到個粒鏈可能係喎。大家好，歡迎我嘅 channel 啊！睇片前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喎。我開啊！上次兩盒唔係你開嘅。係，我揾手啦。咁你就食菜。小藥上未休。多謝。你知個目標係咩 ？SP05。得。我要補翻個波。我以為你話簽名。我淨要補翻個波嘅啫。補唔翻個波，誓不敗啊！我要補翻個波，我要補翻個波。佢最重要嘅嘢，開啦！一波拆嘅，冇俾人見到。睇啱啱開咗睇到。咩？幾號1咯。1號啊！1號即係有啦。點解有？好似有喎。加張3喎，我記得好似。哇！求神飛咗出嚟係咪好嘢？支籤飛咗出嚟。咁啊！我要咗。咁你咪攞咯。所以剪片嘅時見到係咁咳，聽到係咁咳，好難剪嘅。大佬啊！暈咯。你頭暈？頭痕？就咁咯。開啦！兩盒嚟啦。SP05，我哋要 SP05。你將掃到個面攞出嚟先，佢未必係。有張奇怪嘅嘢。嚇？唔係好厚，但我唔知。有張奇怪嘅嘢，我見到。你唔好嚇自己啦。有啲舊擺地嘅嘢。唔好痕，你逐張甩咯。你唔係好厚嗰啲，你咪。厚唔厚？厚嘅。即係厚嘅。都厚嘅。係咪啊？咁。哦，你將睇到嘅嘢。有 SP02。睇唔到，唔該你。02。我唔要。個頭喎。個頭我唔要，個頭我有啦。個頭我有了。仲有幾張係啊？3張。調翻轉先呢個，調翻轉先。2張。你跟個頭笠咪得咯。呢度啦。咁樣啦，甩出嚟啦。咩？未到啊？未到啊！到啦咩？到咗咯喎！呢張咩嚟㗎？你俾睇下先，掃出嚟上嚟啦！到咗咯喎！呢張係咩？呢張唔係咩？係咪好似 ？Congratulation 喎！即係咩嚟㗎？我唔知喎，衣物嚟㗎。係咪衣物嚟㗎咋？唔知喎。後邊甩。乜咩啊？咩嚟㗎？衣物嚟㗎嘛？攞翻上咯。收翻上。14喎，咩50？衣物嚟㗎。嗰個 bra exactly 係。衣物嚟㗎。有咩用？50閒喎，係咪50閒啊？係50閒。係咯。Sexy lingerie bra， 即係絲襪 bra。Sexy lingerie bra in 都唔係 free pass lingerie。即係咩啊？普通嘢。呢包咪頭先掉出嚟嗰包。係咩？真係㗎？50閒嘅。bra。Sexy lingerie bra in 係啊 ，Sexy lingerie bra in 都靚啊，好靚喎，張卡都唔錯喎。OK 啦。咩好過上次有咩280閒？都係。上次2張280閒喎，大佬。嚇 L 死我啊，大佬！好，到我開啦，應該都係對白客。
白卡唔緊要，我要 SP05。SP05喺邊度？SP07我係唔要嘅。係咪都冇嘅？ 35、13唔知咩啊？咁真係搞撚笑。屌！跟住就後邊睇唔到，唔睇得。屌都唔睇得。17冇啊，冇 SP 嚟到。到你。膠剪啊！俾我啊！屌！喺邊個膠剪？真係太 high。有50限幾好？其實 OK 嘅，做咗張50限都，即係起碼唔係咩280限啊啲咧，真係。我想睇簽名多啲，我想睇嗰啲特別卡多啲喎，呢個發卡嚟。等我陣睇下有冇 SP0。除咗特別卡之外，我哋就係要 SP0。對啊。等陣啊！死啦！第二 hit 喺我度，喺你度啊？應該喺我度。特別嘢幾好啊！每人一 hit，你點解唔等我開埋先？唔係，咁我咪可以，我等你開。我睇下有冇 SP 先。係，我就要0 SP0。點解着 SP 都冇？真係真白卡。好，逐張嚟啊！屌呢張 SP03嚟嘅仆街，唉屌又少咗幾機會啦仆街，咁咪又話到未咧？未到，睇下呢張咩嚟㗎啦？又係厚身嘅。下張對，屌仆街啦，唔到 photo 顯卡啦喎！你見到啦？如果有8格嘅話，就係 photo 顯卡。唔係，咁樣甩出嚟。屌，應該 photo 顯卡啦，唔會280嘅仆街。試係咯。落嚟睇下。嗱，呢一粒睇下，希望唔重複啦。或者有簽名咯。有簽名就 autograph photo 顯卡㗎啦。唔好重複啊！屌你，唔好重複啊！唔好重複啊！屌你老母，好似冇啊嘛，係咪？係咪冇啊？好似冇。你睇下有冇衫？冇啊，應該冇呢個。睇下頭前面嗰幾排啊嘢。妖唔係特別卡得，要最見得人嘅呢張。見唔得係嘛？都會有個波波，但都靚嘅。哎呀，仆街啦！好啦，兩 hit 了，2 hit 完咗啦。呢個搞掂。唔係啊，你有張下50啊？係下50咯。屌，點解一張 autograph 都冇嘅？係。咁神奇嘅？呢條友唔簽名。呢條應該簽名嘅呢條。但都好，起碼唔重複 photo 顯卡。仲有張下50，正。15、37、48 SP09。屌你老母！即係冇啦，仆街有。冇啦。係咪仲有一張 SP 啊？係啊。4張 SP，依家出咗4張。即係喺我度啦。係。家姐食粥食飯睇我啦，係嘛？個天唔係咁對我啊！應該全部都係一張 photo 顯卡撚其他嘢。佢嗰個 setting 係點嘅？係咩？好似係，唔知。setting 應該係咁。呢張唔睇。屌！SP0嘛？我見到個粒黏好可能係喎，係咪可以甩到啊？可以搭啲啊，係咪啊？抵啊！揾到啦！終於揾到啦 SP05啊！
啊！仆街，零啊！我頭先就係見到粒邊邊，我 feel 到啦，我 feel 到係佢啦。哇！得咁大個鏈，得咁大個鏈，得張 SP05先會咁大個鏈嘅啫嘛。得啦，你已經贏咗啦。我終於揾到啦，我終於齊啦！哎呀，好辛苦啊，大佬玩呢張嘢，大佬。悠悠我哋齊到咩？悠悠齊到喎，呢個齊唔到喎。悠悠兩盒就悠悠唔係缺張鏈啊嘛，大佬。唔係缺張鏈，我唔理佢啦。呢個缺張鏈啊，仆街。完，搞掂，食碗麵。呢盒係開得最靚啦，臨尾閒10，你上次嗰張都係閒9.9嘅啫嘛。係啊。上次有人收咩？你話？唔係收呢張。呢張都係閒99嘅啫。我限50。今次呢張係限。呢個真係佢個 bra 嚟嘅。其實都講咧，我哋嗰陣時嗰盒冇可合型嘅菜都收得真係好。係咯，嗰盒唔係 photo in card 咩啊？呢張一個簽名加一張標籤。呢張係咩啊？呢張係限30。係咯，兩 pad 都好撚勁嘅喎。呢張係限30嘅，呢張係好撚勁喎！呢張嘢。即係嗰 pad 係神 pad 嚟嘅。個 pad 啫，咁滯係啊。佢2 hit 都勁㗎。多謝。所以就完。又有。耶！終於砌到全套了。哦 ，yes。好啦，咁都係開完卡啦，咁就首先第一樣嘢咧，就邀請大家同我哋做個簡單而又隆重嘅畫龍點睛儀式。好啦，哇！儀式完畢，恭喜大家，真係有對眼睛果然特別唔同啲啊！成幅圖即刻有返重點。好啦，咁略講下其他嗰啲拼圖卡啦。咁其實佢後邊咧都係啲即係 SP 卡樣啦，同大家望下啦。佢每一張 SP 咧都唔同主題嘅樣嚟嘅，咁就都係非常漂亮㗎啦，冇辦法啦。小日向美啊，真係硬照細啊！但果然真係有樣有波有身材，冇得輸。咁呢張都係大嘅拼圖啦，咁但係就一啲平平無奇咧，呢張拼圖係啦。咁但係後邊咧，哇！後邊啲相都好靚，都係好似車長小姐係啦，車長小姐嘅相係啦，都係非常之漂亮。咁呢張亦都係張大嘅拼圖啦。果然係要買3盒先齊晒，唉，冇辦法，2盒都唔得，一定要3盒先齊得晒。都係佢嗰啲非常漂亮啊！即係其實講真啦，就算即係大家唔係好識呢位女優都好啦，其實講真，你買翻2盒咧，即係買翻1-2盒咧，我都覺得即係唔會令你失望，因為小日向美啊，真係有樣有波有身材。冇得輸，仲要我唔知係因為佢執相真係影得靚啊，定係其實佢嗰個身材嗰個硬件咧係嘅 level 係非常之高，唉，真係影到佢好靚，冇辦法，係啦，終於就3盒都齊晒所有卡，好啦，同大家講埋抽到嗰2 hit 啦，咁就係、第一 hit 就係呢個Sexy Lingerie Buying 卡啦，咁就50限嚟嘅，咁都好噶啦，算比較稀有噶啦，50限嘅卡，咁就背面都 OK 啊，應該就係真係呢一個 bra 嚟嘅，即係呢一個 bra， 咁佢就拆咗50份出嚟，係啦，咁就第二 hit 就係呢張photo in 卡啦，唉，真係屌，開咗3盒都淨係得 photo in 卡，一張親簽都冇，唉，真係啲可惜，係啊，但冇力繼續追落去㗎，我都齊晒圖啦，咁就係啦，鍾意我片嘅就 like 啦 ，share、subscribe 啦，多謝大家。